準備同老人家去沖繩嘅你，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呢條片啊！睇下啲行程又啱唔啱你哋啦。由於沖繩都嚟過好幾次，所以一啲大嘅景點，例如美麗海水族館、萬座毛呢啲地方，我哋今次就唔會去啦。而且有老人家在場，我哋亦都唔會落海玩嘅，主要都係行下一啲景點，睇下風景，食下嘢啦。今次呢個 trip 我哋就揀咗 Sky Rent-A-Car 去租車，而食晏嘅地方呢，就係距離租車公司5分鐘嘅車程，非常之近。呢間漁民食堂我哋之前其實已經食過噶啦，不過就係另外一間分店。而今日我哋嚟呢間就比較近機場同埋近租車嘅地方，感覺上就比較方便啲。租完車坐低其實都係12點幾嘅咋。準備出發行程之前，梗係要去超市入一入貨啦，買嘢飲同埋零食就一定噶啦。自駕遊最好係咩啊？梗係買晒啲嘢劈喺架車度啦。第一站我哋就去咗瀨長島。由於我哋啱啱先至食完晏晝關係，所以純粹嚟呢度都係行下睇下風景咁樣樣。同埋由於而家正值中午嘅關係，天氣非常之熱啊，所以我哋逗留嘅時間都唔係太耐。建議大家嚟瀨長島嘅時間，黃昏就最靚啦。轉下眼，我哋就嚟咗國際通啦。需要買手信嚟國際通就最好不過啦。呢度咩都有，行到熱熱地，仲可以去埋木子公廁市場，嘆住冷氣睇下啲海鮮添。由於我哋趕住去 check in， 所以美國村我哋只係蜻蜓點水到一度咋。你有時間嘅話，可以留到8點鐘，逢星期6晚都會有煙花睇㗎。今晚嘅晚餐係喺酒店附近其中一間餐廳，我就覺得呢一間似係食 fusion 菜啦，味道都唔錯，可以試下。第二日嘅行程，我哋就會揸車上去沖繩嘅北面，主要係會去咗古宇利島先。其實揸車只係需要1個鐘左右㗎咋。古宇利島會有海洋塔同埋心形石睇，之後仲會去埋觀景台添。然之後我哋就會落返去名護市，去埋動物園，同埋夜晚就會食亞古豬㗎啦。食完一個咁豐富嘅早餐，我哋出發啦！要去古宇利島，一定會經過古宇利大橋，而觀景台就係喺條橋嘅入口。我哋轉頭都會返嚟㗎。今日個天氣咁好，睇到晒沖繩嘅藍色，真係好靚啊！第一站就係古宇利海洋塔，坐7分鐘嘅無人列車就會上到去㗎啦。你哋睇唔睇到陰天同埋晴天嘅分別啊？個海係唔同色㗎。好彩我哋呢邊係好天啫。之後揸5分鐘嘅車程，再加行5分鐘嘅路程，就會睇到心形石㗎啦。心形石比我哋想象中靚好多，我哋都係第一次嚟㗎咋。呢度就係古宇利大橋觀景台啦，可以好近距離咁見到條橋，都可以順便嚟影張相啊。午餐嘅時間，我哋仍然都係會留喺古宇利島食埋先走嘅。而呢間餐廳就係喺好出名嘅哈哈飯隔籬啦。
呢間餐廳有熟食，亦都有啲海鮮檔，啱晒唔同口味嘅人。相比起蝦蝦飯，我更加想食呢個海膽飯啊，好好味啊！餵飽完自己個肚之後，就去餵飽人哋個肚啦。嚟呢個動物園，記得一定要買飼料啊！因為一入到去就會見到成班雀鳥圍住你，零距離接觸，非常之瘋狂啊！去到呢個園區，仲可以同啲狗仔同埋天竺鼠互動，抱下佢哋咁樣，佢哋都幾乾淨㗎。Leo Park 主要分咗3大區域，有代表非洲嘅火烈鳥湖，代表南美洲嘅亞馬遜森林，亦都有代表澳洲嘅大洋洲花鳥。同時園區亦都設立咗非洲大草原啦、非洲乾旱平原、馬達加斯加海灣同埋駱駝山區等等㗎，可以俾遊客睇到自然棲息中嘅稀有動物同埋每個地區嘅植物種類。園長嘅理念係希望遊客可以體驗到人類、動物同埋植物點樣可以共存，所以佢好努力咁樣營造呢一個空間，可以俾大家無障礙直接咁樣去同啲動植物去互動，所以大家真係要好好愛護大自然啊！又到咗晚飯嘅時間啦！喺香港嘅時候，一早已經 book 咗呢間亞古豬嘅名店，百年古家大家亞古豬。據說以前呢棟嘅建築物係住宅嚟㗎，亦都有超過100年嘅歷史。不過因為後嚟冇人居住，荒廢咗，之後俾人翻新就變咗做餐廳啦。講到明係名店，唔怪得知 book 咗位嚟到都仲要等啦。入到嚟個環境其實都幾靚㗎，不過唔知係咪因為我哋人數太多嘅關係呢，所以安排咗我哋入去包廂嘅位置，有少少可惜啦。book 位嘅時候，大家有啲地方係需要注意㗎，就係要已經預訂埋個套餐，去到係冇得改㗎，所以真係諗清楚先好 book 啊。亞古豬之所以咁出名，係因為佢嘅黑豬係沖繩獨有㗎。而佢嘅膽固醇含量只係一般嘅豬隻1/4，而氨基酸含量呢就係一般嘅豬隻3倍咁多喎，所以係比較健康、受歡迎啲㗎。而且佢嘅肉質亦都唔會太柴，口感有少少似牛肉㗎。喺下一集就會帶大家去琉球村、鐘乳石洞，同埋坐玻璃船。仲會去埋魚市場㗎。鍾意我哋嘅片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，跟住我哋玩啊！